下一個係邊個？睇下先。獅子啊，獅子啊，我一路喺度解釋緊點解我個頭唔混亂。因為係糊塗感情永不老嘅閱讀啊嘛，咁當然要一個混亂啲嘅頭。其實唔係嘅，我中意睇到自己嘅頭混亂。我覺得嗰個凌亂美咧係我追求嘅，所謂追求啦，唔係美啦，點都唔美噶啦。我覺得當我瞓覺瞓得好多嘅時候咧，起身頭髮我就係我最中意噶啦，所以我想揾到嗰個頭髮咯。Lumeria Returns，所以呢張牌好靚。咁 Lumeria 係呢位大肚嘅美人魚，咁唔係獅子座，唔使擔心，唔代表你喺呢個2025年要懷孕嘅，但係該懷孕嗰啲就會懷孕咯。呢個係一個好地球嘅牌，好嘅牌，唔係好土氣嗰種話土喎，係 Earth，即係土象嘅牌，因為佢係 Earth Spirituality Community。Ocean Conservation 冚唪唥都係講話點樣保護大自然啊，保護地球啊，保護海洋啊咁樣，因為呢啲係海洋牌嚟嘅。呢件事咧係慢慢咁樣行過嚟咧，你就會攞到星星牌。但係呢個過程咧係頗漫長嘅。你5月係好似9月懷胎咁嘅感覺咧，你係要慢動作，好似拍戲咁係慢動作去做嘅，咁所以令到你有啲焦慮啦，好擔心咁啊瞓唔到覺啊。但係不需要嘅焦慮，因為佢係好穩定。呢個騎士好穩定，係佢係慢，但係穩定啊嘛。如果唔係，你唔會有個星星牌跟住嚟啦。咁所以你個感覺好似9月懷胎咁樣，一路等啊等，要等9個月先至可以生到出嚟，係一個咁嘅感覺。可能係真係懷胎啦，可能係呢個感情令到你感覺好似要等得好焦慮咁樣。所以我攞多張牌睇，點解會咁焦慮咧？Ace of Wands，呢個係新嘅一件事嚟嘅。新嘅感情又好，新嘅一件事又好，如果你將佢擺入你個工作，係一個新嘅工作嚟嘅，因為佢係一個新嘅工作，新嘅一個機緣啊，一個緣分啊，咁你就好焦慮咯。特別如果你係女性嘅話，你會更加覺得焦慮，因為呢個機會好似好難得咁樣。因為呢個火牌係好男性嘅代表嚟嘅，一棵樹同埋一個男人喺度。你睇，但係你最終贏嗰個係女性嚟嘅，又係陰性嘅能量贏出嚟。因為星星牌咧，永遠都係一個女神出嚟。咁你有2個女神，呢個喺海裏面嘅女神懷孕，你自己咧就匿埋喺房度喊。但係其實有個騎士啦，咁騎士通常都係男仔嚟嘅，但係冇乜所謂啦，唔分男女，佢哋係嚟緊。咁所以冇嘢。獅子座冇嘢，意思就係話好啊，好事一件，幾靚嘅綠色，幾靚嘅一棵樹，好靚嘅未來，你嘅願望成真，呢個係你等緊嘅。但係你等得嚟，你係有啲唔耐煩，唔係少少添，可能好多唔耐煩。你呢個好多唔耐煩，令到你好不需要地焦慮，不需要地令到自己好難受。咁何必呢？人生係唔係話一定要追求開心？雖然我做咗成個 series of 開心嘅視頻俾你哋，但係當然開心都係我希望你哋得到嘅嘢，但唔係為咗追求開心咁簡單，而係追求呢個過程裏邊你係有啲更滿足嘅心態，更滿足嘅感覺。所以無論幾糊塗都好啦，我哋都希望每一段感情係永不老，永不老係真係永不死，好似喺呢個當下咁。呢個就係你嘅星星牌，呢度寫住 This is Secret Mirror Colorful Realm， 一個秘密嘅，呢張係特別嘅牌嚟嘅。呢一個 deck 裏邊佢有2張星星牌，呢一張係特別靚嘅星星牌，因為佢係喺秘密鏡子嘅好充滿顏色嘅世界裏邊出現嘅星星，佢唔係一個普通嘅星星。呢個星星牌特別靚，特別漂亮。咁佢喺你成個 spread 裏面嘅中間咧，就代表你呢個新嘅開始咧，呢個新嘅男人咧或者女人咧係值得你等。唔好因為等而焦慮，唔好因為佢係特別靚仔，特別你想要嘅就令到你焦慮。反而你要好好地 take care 呢段感情 ，take care 自己 ，take care 你呢個地球。11好重要，對你嚟講，11、9、2都好重要，仲有就係17都好重要。呢啲號碼你記住佢啊！喺你個5月度，你會有一個咁美滿嘅5月。無論你係咪懷孕都好啦，哇！懷孕嗰個滿足同埋美滿真係永不老㗎。雖然係9個月，但係時間唔重要㗎嘛，個感覺係永不老，咁咪得咯。個感情都係永不老，咁咪開心咯。糊塗都唔緊要咯。恭喜晒獅子！